我要匿名。阿姐姐，你唔醫嘅話，你分手啦你。係啦，我認為都係咁樣啦，我認為都係咁。佢唔使佢唔使分手啊，倒㗎，數第一咪。佢唔使分手㗎，佢老公要追翻啲錢啊我啊，追翻啲錢啊！啊，你講啊。好想講下個靚女啊，點解你成日講話以前人哋家婆成立你啫？萬事都有可能㗎。大運你離咗婚，你個仔又係咁咧，咪傻啫？你做女人做到你啊，你唔醫啫，你老公要醫㗎。離婚啦！呢啲咁嘅女人越嚟越托柒啊你！我講多句我走啦，小圓姐姐，我講多一個句我走啦。條生命你都唔去救，醫院入邊咧，你唔好咒我個仔啦！你點解你咁等等我講多句，等我講多句我走啦，等我講多句我走啦。呢個世界咧，只有保守治療同埋放棄治療，係冇中間嘅保守治療嘅。我家婆佢都有錢只有放棄治療都唔見佢攞出嚟啦。 OK 攞出嚟又點樣？攞出嚟你都唔知啦，姐姐。你哋又係唔好就呢個姐姐個仔，你就呢個姐姐好啦。唔俾錢。阿姐姐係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回關我啊！你俾唔俾？你一句話，你俾唔俾？唔俾你就離咗咧，你叫你老公回你叫你老公回關我啊！佢老公肯定會同佢離婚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俾唔俾？佢係咪要急住做嘅？佢係急住做啊！佢逼住我。急住做嘅，咁你俾唔俾？我而家問你一句，你俾嘅，你就可以存續呢段婚姻；唔俾嘅，你叫你老公回關我，我了解下咩情況。冷血㗎，話俾你聽啦。細佬買車。你覺得點樣？我唔知你係咪真係買咗車，但係我知道你我嘔得到出嚟嘅。你俾定係唔俾？你幫我。連我家婆佢自己都唔肯攞啲錢。我而家問你，你唔使講俾唔俾啦，我了解清楚先。咁咪咯，你俾定係唔俾？佢係良性就得，你啱先話良性係咪？佢係良性，但係佢要切出嚟化驗先知究竟係。咁你俾唔俾？你理得佢啊？救人要緊啊，大佬。人哋就係問你一句啫，姐姐。人哋先搞衰啫喎。你唔好講其他藉口，阿小婉就係問你一句咋。你俾唔俾？唔好連上嚟啦！你俾嘅，你可以存續呢段婚姻。咁你話唔俾嘅，我覺得你呢段婚姻行到盡頭啦，因為咧你傷咗一個男人最深嘅深處。因為呢個係骨肉至親嚟嘅，雖然唔係你個女啫，你老公個女嚟噶，你咁做人點得啫？你話出咗幾錢？錢已經俾我細佬買咗車啦，我係冇錢可以攞到出嚟俾佢噶啦。你入離婚如果係咁樣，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你錄咗呢段視頻，如果你老公啊吓，如果你老公睇到呢段視頻嘅，可以連上嚟，可以唔匿名連上嚟。你睇下佢個女女嘅情況係點樣，就係咁樣，阿姐姐。咁樣就得啦，你唔使傾啊，咁樣。我幫你落去，如果咁樣嘅。睇下佢仲有冇錢攞到出嚟咯，先咯。吓？我同我細佬揾人哋靠做。我睇下佢仲有冇錢攞到出嚟先咯。咁你睇睇有冇攞得到出嚟？你攞得到出嚟嘅你就攞唔到出嚟嘅你就將呢個截屏俾你老公，你老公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！10萬蚊佢老公攞翻嚟，佢都唔肯啊！賺錢噶啦。咁你攞唔攞得到出嚟？你攞得到出就攞唔到出嚟嘅咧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自己都冇錢。阿姐姐講句說話。你買車嗰時，點解你唔諗下要醫個女啊？你偏偏要等你老公問話要做手術嗰時，你就攞啲錢去俾你細佬，真係救人先啦，姐姐，救人先啦，救人先啦。佢唔單止自私，佢仲要係好陰毒。救人先啦，姐姐，好唔好啊？雖然話個女唔係你啫，但係做人做到咁啊！你俾咗錢醫咗吓，得與唔得又另外一回事啊嘛！真係成日話人哋嘅前妻唔俾錢，人哋前妻唔俾錢咪唔俾啦，人哋個老豆有錢人哋俾啊，你就係霸住啲錢。你後邊嗰啲咧，你可以嗌你老公同佢嘅前妻再私底下再。問我細佬先啦，問我細佬睇下可以攞到幾多錢出嚟啦，因為我攞咗我嗰啲錢。你賣車你都要賣咗佢，攞啲錢出嚟。嗱，姐姐你真係噶，如果你真係攞唔到出嚟嘅，你唔想攞嘅，唔該你回關我啊，叫你個叫你嗰個老公睇下咩情況啊，好唔好？但你哋唔好喺埋一齊啦，如果你攞唔出嘅，好唔好？如果買台車你蝕幾萬蚊啊！蝕幾萬蚊啊！蝕幾萬蚊啊，大佬！你蝕一半都要賣啦，姐姐啊！因為新車落你買嗰時唔知咩？真唔係啊！我哋真係依家蝕喎。
你落去咧，姐姐你自己諗諗啊。你要救人係第一位嘅，你知唔知㗎？其實你落去，姐姐，你自己覺得點？效果噶。你如果你唔願意，佢應該係心軟嘅。咁我問下佢先嘛，我細佬睇下應該點樣。你盡快啊，姐姐啊，你盡快啊！你唔攞啲錢出嚟嘅話咧，就送咗你落去落邊啦，姐姐。啊，姐姐你邊度啊？你盡快啊！你盡快啊！你盡快，你唔得噶，你連上嚟啊！要輕人咯，聽到佢把聲啊，好唔好啊，姐姐？仲有姐姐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，你唔好成日喺個細路仔面前講咩唔好，你唔好話冇得救，或者唔好去做呢啲嘢，該做嘅就要做，你唔好嚇個小朋友。我同你講，你應該同個小朋友講，你要支持，你要加油咁樣。我同你講咧，一個9歲嘅小朋友，一個9歲嘅小朋友個求生意志好聽到把聲係肇慶人。你自己諗下，姐姐嚇，肇慶好近嘅咋。我放你落去啊！你自己諗清楚啊，姐姐。但我哋唔係責怪你嘅，即係你。係啊，我冇理由，即係我冇道德綁架你，我只係話，如果佢真係好困難嘅呢個小朋友，呢個小朋友係嗌你唔幫嘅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，唔匿名連上嚟啊。你老公連上嚟，大班人中啊，係咁啦。我